有一日，我嘅朋友喺屋企打掃嘅時候，趴到地下去檢查梳化底下。個仔喺一邊見到，即刻就學起嚟啦。一連好幾日都經常趴到地下。我哋講嘅說話，啲小朋友唔一定會明，但係我哋做嘅嘢，啲小朋友一睇就會學。小朋友學到嘅好多嘢，其實都唔係我哋教嘅，而係佢哋喺日常生活中觀察到嘅。所以父母最重要嘅教育，其實係自己嘅生活方式。